啲產品好唔好用啊？OK 啊，我都用喂啲產品。通通同我回水，又話可以啊，控油、美白、去皺、抗衰老係咪啊？通通呃人㗎。請問呢位小姐你係點樣用我哋嘅產品嘅咧？點用啊？咪冚唪唥搽咗塊面度咯。你點用啊？不如咁啊，你坐低，我解釋翻我哋嘅產品用法俾你聽啊。仲想氹我買嘢啊？我先唔會上當啊！你好快啲退翻錢俾我啦，唔係我消委會告你。你買得我哋嘅產品都係想靚啫，我保證教完你用啲產品之後，你會有煥然一新嘅效果。嗯。呢隻緊緻精華素咧，其實攞過幾個美容大獎，只要你翻去跟住我教你嘅方法按摩塊面，咁就可以抗衰老噶啦。嚇！呢個場啲客咧都幫襯其他牌子嘅，咁啊即係證明你哋呢個品牌好極有限啦。其實我哋呢個場平時行開嘅都係後生女多，但係我哋嘅牌子 image 一向比較受啲成熟女性歡迎㗎。我邊忽似成熟女性啊？我仲咁後生，仲話啲產品啱我用。雖然我哋嘅 image 係成熟啲，不過我哋係有啲產品好啱你用㗎，就好似呢個眼影咁樣啦，時尚啲、young 啲嘅。不如咁啊，呢一 set 我送俾你。送我要㗎咋，賣我唔要㗎。見你輪廓咁靚，幫你化得個靚妝，唔收錢嘅。嗯。喂 ，Stella Young 今日有新女上場喎，收唔收到風咩 call 你啊？聽講係嗰間咩家連鎖水貨店做大 head 調過嚟㗎嘛？喂，我問呢啲 call 你咩？你講質素啊？喺得家嗰度做下 head 㗎，冇5張都已經4張尾㗎啦。叫佢中女啊，佢都當你讚佢啊。就算當年硬索啊，哇！而家都過咗期，濕濕地，哇！老人錘。喂 ，baby， 我哋等埋你先上去，跑快2步，隔籬仲有好多人喺度啊！哦，嚟啦，等埋啊！快啲啦 ，baby！ 好等啊！唔該晒。Morning， 唔該，大家一場同事應該嘅咪 Gigi。我都話我叫 Baby 唔係叫 Gigi 啦。呢句你唔好睇小自己咯，明明係 G， 又話自己係 B。早晨，我叫 Jackie，今日第一日翻工。原來就係你。冇錯啊！我咪就係頭先你哋話硬索都已經過咗期嗰個中女咯。唔知3位弟弟點樣稱呼咧？梳吧。 Hi，my name is Hong。阿 Con， 我叫 Chi Lam， 我哋3個都係 marketing 嘅。Oh marketing， 相信你哋3位咧一定好有辦法頂㗎啦。誒，你又知？我見你平時咁口臭啊！如果唔係有啲特殊技能嘅話，點樣氹得翻掂啲客啊？哦，多謝你讚賞啊 You're welcome。就吧。你嚟見啫嘛，又知我平時好醜，你都冇嘴我哋點先會 Jackie 啊嘛，我叫 Baby 啊，前台秘書。你好，你好，我帶你入去啊。好啊好啊。早晨喎。嗱，呢度咧就係我哋嘅 PDSD Open Office 啦。咁多位同事早晨，同大家介紹位新同事啊。嗱，佢哋好容易記嘅咋 ，ABCD、Amy、Betty、Cindy、Daisy。咁多位，Good morning，我係 Jackie。Morning， 早晨，係啊 ，Jackie，嗰間房係你嘅。早晨 ，GM。Hey，Brothers，夠鐘開會啦嚇！係知道。你係
哦 ，GM 啊，沙英琪 Jackie，GM。早晨，早晨。啊，上次 interview 咧太多人啦，所以唔記得嘅。一齊開會啦。哦。喂，有冇搞錯啊？全世界等佢一個。你等下先啦 ，Cash 太行緊過嚟㗎啦。佢行到再 call 我啊！早晨 Cash 太。唔好意思啊，因為 Lava 要推出幾隻新嘅指甲油，我頭先啱喺度試緊，所以遲咗嚟開會。阿 Cash 太啊，不如你介紹下呢位新同事先啦嚇。根據總公司嘅 policy， 將會抽出 Lava 旗下幾條生產線，獨立發展一條名為 Stella Young 嘅姊妹品牌。由今日開始 ，Jackie 就係 Stella Young 嘅 Brand Manager。Jackie，welcome。Thank you。歡迎。大家好，多謝指教。聽講你以前喺家家做㗎嗬？係啊。家家呢啲咧就真係水貨公司，唔平唔賣嘅。我哋公司咧就唔貴唔賣喎。不你有唔貴唔賣嘅人就係叻人咩？英雄莫問出處，你都證明咗長江後浪推前浪啦。你哋 Purple Queen 今個月嘅業績都高咗啦。Well， 11.3% 啫，啱啱叫做過咗雙位數字。不過你哋 Lava 就好似10隻手指有長短，一年12個月，業績嘅增長率又快又慢，好平常啫。更何況我哋 Lava 推出嘅新產品都已經係半年前嘅事啦，所以我哋嘅業績比起你哋 Purple Queen 少咗嘅，好正常啫。其實咧呢個月個個 brand 都賣得唔錯，我都幾滿意嚇。就好似呢個，其他啲唔使講啦，50歲都唔夠我哋 Purple Queen 嘅30%。根據今日嘅 agenda 上面講咧，應該決定喺 Legend Place 嗰4個專櫃係究竟俾邊一個嘅。不如傾過呢個先啦，人哋約咗人開會趕時間咯。咁你想點分咧嗱 Purple Queen 咧嘅 sales 係不斷節節上升喎，營業額亦都係公司之冠。計我話咧，應該我哋 Purple Queen 係分到3個專櫃咧，咁啊叫 fair 啦。嗱 ，Lava 咧就穩佔公司總營業額嘅40%，係公司嘅一姐嚟嘅。所以無論點都好啦嚇，我最多就可以分2個俾你嘅啫。另外嗰2個咧，我一定要留翻俾 Cash 太嘅。我有信心做一姐，我先同你攞3個專櫃啫。GM 啊，我認為有一個專櫃係屬於 Stella Young 嘅，因為喺我翻工之前，我去過 Legend Place 做過實地嘅觀察。我想喺呢度特別對 Cash 太表示欣賞，因為咧我發覺佢嘅 sales training 做得好好，而且我發覺嗰度嘅 sales 嘅服務態度啊，好有禮貌同埋好有耐性。真係唔講唔知咯，原來 Stella Young 唔係賣化妝品嘅，係賣鞋油至真。擦鞋擦得叻，唔等於你有專櫃嘅呢位新同事。根據我當日嘅觀察同埋聽啲 sales 講 ，Legend Place 個場人流大多數都係高消費嘅年青人，亦即係 Stella Young 嘅 target customers。我認為嗰度係好適合開住 Stella Young 第1個專櫃嘅。咁公司要催谷 Stella Young 咁開專櫃啊，真係遲早嘅事嚟嘅。哎呀，咁即係點啊？嘢我唔制啊！你之前講好咗噶嘛，話邊個業績好咧就邊個話事噶嘛。你而家又反晒口喎，你叫人點樣同人哋啲下屬交代啫？得，我知嚇，你俾我諗諗啊。阿 Cash 太，你有咩意見咧嚇？我覺得 Legend Place 係應該有個專櫃俾我哋 Stella Young。喂，你唔係啊嘛？不過 Purple Queen 都應該有3個。哇 ，Cash 太，你會唔會太過大方啊？咁你哋 Lava 咧？今朝我見過萬方嘅 CEO， 佢仲邀請我哋喺佢個場度開專門店。佢仲話可以俾咗3個相連嘅鋪位我哋添。咁啱 Lava 又要推出呢個 Aqua Gel， 總公司又會大肆宣傳，所以我覺得成件事如果配合埋 Lava 開旗艦店嘅，咁就最適合不過。哇！萬方咧係全九龍區最高檔最 in 嘅商場嚟㗎。嗱，唔係國際大名牌入唔到場㗎，唔係有錢就得㗎。我 Cash 太真係好犀利啊！所以我幾時都話㗎，真係冇得傾啊！喺呢行咧真係 cash is king 啊！買，咁都要總公司岌頭先得嘅，都要 GM 你，麻煩你幫我落力啲，幫下手。冇問題，呢件事包喺我嘅身上。今日咁開心，今日嘅 tea 我請。多謝 GM。真係。
歡迎你加入 PDSD。哇！多謝多謝。喂，喺邊度好啊？喂，就呢度啊，包眼啊。呢度幾好啊！咦 ？Hard work keeps the wrinkles out of mind and spirit。你都係 Rubinstein 嘅 fans。人人啊都好想好似佢咁啊，喺化妝界裏邊咁有成就㗎啦。鞭策自己係啱㗎，不過唔好逼得自己咁緊。我房都好多啲植物㗎。當你諗嘢諗到個腦實晒嗰陣時咧，望多啲綠色嘢，然之後鬆弛一下，又再搏過。言下之意，你送俾我呢份禮物，其實係想我喺事業上面更加搏殺同埋衝刺，係咪咧？唔使我叫你做嘢，你都係天生搏殺型㗎啦。未翻工就自動自覺去及晒所有嘅場啦。唉，咁啲準備功夫我係應該要做㗎嘛。咁睇嚟，我哋 Stella Young 嘅 Year Plan 過兩日一定俾到我同 Jam 㗎啦。冇問題啊！食得飯未啊？阿妹，你真係要生生性性，阿哥唔喺度，你要多啲翻嚟睇阿爸阿媽妹。嗱，你有咩講咧？先抹咗你嗰兩紅鼻涕先好冇？慢慢嚟。你阿哥開工嗰陣啊，俾人捉到佢瞓覺，又俾人炒魷魚啦。喂，佢話既然喺香港冇一份工做得長嘅，想話同以前隔離屋嗰個蛇仔明啊，去咩達爾富爾做生意喎。係啊，蛇仔明咧，佢開採石油，預埋我一份啦。我要證明俾全世界睇，我沙縣標咧都有本事孭起頭家嘅。男兒志在四方，你放心出去闖，阿爸撐你。個仔啊，一去就3、5、7年，你捨得啫，我唔捨得喎。就係你啲咁嘅婦人之仁，成日拖住個仔嘅後腳，搞到而家先開腦。放心啦，阿媽，有阿蘭喺我身邊咧，唔會有事嘅。邊個話我一齊去㗎？喂，大家兩公婆嚟嘅喎，有咩事梗係共同進退啦，唔使驚。我哋兩個人一條心，鹹魚白菜也好好味。我睬你啊，有味啊！喺香港我就話驚你餓死老婆揾臭屋，因為去到嗰咩達咩義喎，連有瓦遮頭都未知啊！到時用乜義你餓死老婆揾臭街㗎？喂！為咩啊？家嫂，你嫁得入我哋沙家門，生就係沙家嘅人，死就沙家嘅鬼。嫁雞係隨雞㗎嘛，你留喺香港，邊個幫我哋沙家繼續香燈啊？唔使驚老豆，到時我採石油發達咧，我嗰邊娶3、7個老婆，睇你後唔後悔？你講話咩啊？娶咩話？繼後香當都娶老婆咩啊？你又唔過嚟？諗清楚先啦。諗清楚㗎啦。你咪阻住個仔發達啦。梗係啦，而家採石油。我嚟問你，你究竟知唔知達爾富爾喺邊處咧？達爾富爾唔係響蘇丹咯，旅遊節目有講㗎，嗰個地方盛產石油嘅。你阿哥去做石油，實冇死。咁啊，旅遊節目有冇講蘇丹內戰咗幾多年？佢最 popular 嘅旅遊景點，全部都係啲槍林彈雨、子彈橫飛嘅地方啊！喂，老豆啊，咁咪去咯。老婆嚇，肚餓開飯啦。我即刻開。食飯啦，食飯啦。喂，有咩餸啊媽？喂，我幫手。咪成日掛住做嘢，飲碗湯先啦。唔得㗎，我呢個 proposal 好趕㗎。如果你阿哥啊有你一半做嘢咁上心啊，我就安樂咯。啊，如果叫你阿哥入股你舅父嗰間廠，有你舅父睇住佢，假假地啊都有個副廠長做下，你話好唔好啊嗱？阿哥入股，佢有咩錢啊？你唔好話我知啊！你又想用自己私己錢嚟幫佢咧？你唔係怪阿媽偏心馬啊？我怪老豆多啲。唉，我知你老豆啊重男輕女，明明你讀得書，你阿哥唔得，但係佢偏偏就將啲錢咧俾晒你阿哥去外國讀，搞到你一個女仔又要養家，又要半工讀咁辛苦。咁老豆啲錢係佢自己嘅，咁我做女又冇權過問佢啲錢點用嘅。不過自問咁多年啊，我都算對佢孝順啦。但係調翻轉頭喺佢心目中咧，佢就得阿哥一個嘅啫。咁而家媽補翻數咯，好冇？啊，爭啲醒唔起添。今日咧，我喺公司咧攞咗啲 sample 翻嚟俾你試啊，係啲精華素嚟嘅，你試下用啊。哇！
咁矜貴嘅嘢俾我用，咪盞嘥咗。你喺我眼中啊，先至係最矜貴。阿哥入股舅父間公司件事咧，你唔好煩啊，亦都唔好用自己錢，等我搞掂啦。唔得，你點都要有個錢自己傍身啊！唔係啊，老來冇依靠，好慘噶。我話唔依靠男人啫，唔代表我唔拍拖，我唔結婚噶嘛。咁呢幾年啊，又唔見你同男仔行。嘿，咁緣分未到咯，老土啲都係咁講噶啦。咁而家新公司啊，有冇合眼緣㗎？嘿，我不嬲公還公私還私噶啦，我唔中意同同事拍拖嘅。由聽日開始，公司就正式升任 Jackie 做 Marketing Executive。多謝你俾機會我。你唔使多謝我，你多謝你師傅阿 Nick 啦，全靠佢有眼光又咁有信心，幫公司操到你呢隻咁 fit 嘅 fit 馬出嚟。咦？喂，我攞部電話啊！下邊等你。好啊。論年資論能力，升都應該升 Janet 啦。Janet 淨係識打死力 ，Jackie 識用校工啊嘛，冧得掂阿 Nick 啊！要上位用乜嘢啊？啊，咁唔知佢張阿 P so form 係咪阿 Nick 喺張床度寫嘅咧？一定直頭係啊！唔走得唔得？我哋唔係有晒共識㗎啦咩？但係由始至終我都覺得你唔需要為一啲無聊嘅是非而抹殺你自己呢幾年建立嘅嘢啦。你明唔明啊？我再留喺呢間公司做嘢咧，啲人只會話我靠男人上位，話你濫用職權，咁何必咧？咁我哋以後點啊？我哋分開公司做嘢啫，我哋唔係分開啊嘛。嗱，收好工我哋一樣可以拍拖㗎。你份人事業心重啊！我哋分開做嘢，咪即係以後各忙咯。哇！幾多女人可以愛情事業兩兼顧啊？我就唔信我唔得啊！個 project 終於搞掂，呢幾個月總算冇白做。最弊我瞓醒又捱過咧，不如學似你咁有假放先得㗎。唉，小姐，我喺家家咧做咗3年，我足足冷落咗我男朋友3年，而最近呢3個月，我連見都冇見過佢。咁你話我同佢去翻次旅行，係唔係好應該咧？好應該。喂，我唔同你講啦，我幫做旅行社。OK， 翻嚟見。拜拜。拜。sorry。OK。GM 咧會批 budget 俾我哋啊？年尾水緊啲，不過你 idea 咁好，應該批嘅。Cash 太 ，Morning dear。我買開咖啡啊，買杯俾你啊。Angela 有咩要求啊？你好衰㗎，講到人哋咧禮下於人必有所求咁，人哋有心事想同你傾。咁你有咩心事咪講嚟聽下啦。你知啦，我不嬲都想阿 Cat 做代言人㗎嘛。咁但係傾嗰50萬咧，傾嚟傾去都傾唔到喎，50萬啫嘛，又唔係大數目喎，你話係咪啫？GM， 今朝咧我向 Cash 太咧 sell 咗條橋，咁 Cash 太咧贊成嘅，不過咧個預算 budget 咧就大咗少少，想知你批俾我哋。Excuse me，Cash 太啊！乜今次咁唔小心啊？請我咁冇禮貌嘅員工嘅，我同 GM 開緊會啊嘛，要講嘢係要排隊㗎。GM 啊，今次呢個宣傳係 Stella Young 嘅頭炮，我諗要隆重其事。啊，即係咁啊！阿 Jackie 呢條橋咧，我都睇過下嘅。好就係幾好，不過就大想投咗少少。今次我哋嘅 budget 有限，咁所以我想留翻嚟打啲有把握嘅仗嚇。阿 Angela，你去揾阿 Cat 啦嚇。
Thank you。GM， 你批 budget 俾 Angela， 就唔批俾我哋。我想知道究竟係我 proposal 寫得唔好啊，定抑或係我嘅 presentation skill 唔及 Angela 咧？喂，你咁講係咩意思啊？嚇誒 Jackie，GM 啊 ，Jackie 都係為咗件事好啫，不如我哋諗下其他辦法解決啦嚇。嗯 ，Jackie。你唔好諗住頭先咁同 GM 講，佢就會批翻 budget 俾你啊 ！Sorry 啊，我知頭先係衝動咗，陣間咧我會再同 marketing 商量下，睇下可唔可以用預定嘅 budget 完成埋個計劃佢。嗯。當佢睇到呢個溫馨提示打開影印，咁佢就以為呢個入口紙壞咗啦，於是佢就揭開佢過嚟影印咯喎。喺佢影印嘅時候，佢覺得好易喎，因為我哋熄咗冷氣啊嘛。咁啊，朱姐姐就一定會除咗件外套啦。我喺後邊突然間衝出嚟一推，跟住我就一擒，我一夾，跟住一撳，哦，一種後現代嘅人體寫真就咁大功告成啦。溫馨提示：打開影印。同上鏡都一樣咁猥瑣喎！嗱，你冇得怪唔怪呢啲叫注食奇果。咩啫？係因為你嘅智力同體型發展唔成比例咋，先有人整蠱你。你睇下有冇人整蠱我啊？自己檢討下啦。喂，你應該檢討下喎。你有冇聽過迪娜姐姐講過一句啊？佢話天生胸前偉大咧，唔係自己想嘅，阿媽生出嚟冇辦法。如果你睇唔過眼嘅話，你大可以當人哋係天生嘅缺陷。你而家咁樣做啊，同整蠱一個跛人有乜分別啊？都係一樣咁陰質。唔係全世界男人好似阿 Chilam 咁賤㗎。佢哋對我呢啲好相遇有偏見，佢覺得我諗嘢唔係用腦㗎，係用呢度㗎。想我瞓喺度，唔想我企喺度，熄燈好過開燈。你唔好笑啊！我領好多嘢㗎啦，你真係要信我啊！你個人咁好相遇，我梗信你㗎。你仲笑喎？你真係唔係講呢啲㗎？好心啦，好似你啲有料人，就成日都收收埋埋；嗰啲冇料嗰啲，就成個人喺度夾夾埋埋。我知你講邊個？你講 Angela Auntie 咧。哇！但係以前佢唔係咁嘅喎。自從咧 Cash 帶自從升咗 Senior 之後咧，我諗佢驚咗先搞到咁樣嘅啫。不過你放心啦 ，GM 又唔係傻嘅。咁多年 Lava 都係我哋公司業績 No.1， 所以呢啲嘢咧唔係話嘢下夾下咁啊夾到翻嚟嘅。你幫我話法啦，加咗個 budget 就係俾咁嘢咗佢啊！之所以我哋佩服 Cash 帶咧，因為佢有大將之風，唔會計人啲細奀嘢嘅。咁又係，可能唔通 Cash 帶真係一個咁 perfect 嘅女人？佢簡直係我 idol 添啦！如果咧我可以好似佢咁嫁到個咁 perfect 嘅老公就好啦。我唔係講呢樣啊，我話我想似阿 Cash 太咁，可以喺化妝界成為一粒 star。你真係諗住同 Angela Auntie 鬥喎？鬥咪鬥？你估我驚佢衝線嗰陣啊個胸口污前啲會着數過我多啲啊？飛上水頭都揾我嚟爭生意，你唔掂啊？定你公司唔掂啊？咁你做又唔做啊？鯊魚期真係鯊魚期，有求於人咧，仲咁串嘴，有誠意嘅，懟晒先傾啊！咩啫？你不嬲叫我哋唔好當你係女人噶嘛？喂，男人傾生意係咁噶喎。Fine。咁而家我開始啦，係咪啊？
你有乜理由架空 marketing， 自己出去傾廣告公司先嚇？我哋 PDSD 係大公司嚟㗎嘛，點到你想點咪點啊 ？GM 啊，尋日我係揸正手續同 marketing 傾嘅，但係 Chilam 咧一口答我，佢係冇可能用呢個 budget 完成我呢個宣傳計劃，冇辦法之下，我先至咁做嘅啫。笑話，唔通你話要架坦克車，我出去死俾你啊？而家出邊間廣告公司真係死都俾我喎！你嗰間咁嘅豆泥公司仔啊，打仗嗰陣架坦克車先炮掉落下嚟，邊個孭鑊啊？講到底，你都係驚孭鑊啫。如果唔係嘅話，仲要嚟公報私仇添。Jackie， 唔好諗住揾個公報私仇可以卸咗隻鑊。好啦嚇，你兩個就唔好再嘈啦。嗱，依我計咧，今次呢隻鑊啊，阿 Cash 睇咧，你一定有辦法去拆嘅，係咪 ？GM， 而家又未有事發生，係何來鑊咧？更何況而家有好多冇名嘅廣告公司為咗上位，佢做起事上嚟咧係特別賣力噶嘛。嗱 ，GM， 我絕對唔會拎自己前途出嚟搞飛嘅。嗱，呢間廣告公司咧，我合作過好多次，而且我對佢好有信心。嗱，如果有咩差池嘅話，我絕對願意一力承擔。笑話，我哋成間 PDSD， 你咪想講你而家講緊嘅係成間 brand 嘅 image， 就算有咩差池 ，Jackie 一個人孭唔起噶嘛？喂 ，Jackie 我請嘅喎，就算有咩差池，係咪即係我都要孭啊？咁有阿 Cash 睇你出嚟睇住，我就放心啦。喂，好啦嚇，冇事啦，咁啊大家都放心晒。咖啡，唔該。其實應該我唔該你係真。我喺公司咧，周圍咁辣着火頭喎，好彩得 Cash 睇你撐我咋。你知唔知你嘅優點係有野心、夠進取，但係你嘅缺點又係太過有野心、太過進取。PDSD 作為一間國際級嘅公司，唔係一兩個 star 就可以撐得住嘅。嗱，要公司上下互相合作同埋包容。如果唔係之前你得罪咗 GM， 佢點會扮到你咁行啊？唔通你以後啊下下都揾出邊嘅廣告公司嚟做嘢，同 marketing 拼個你死我活咩？其實我都明嘅，我都知道我自己咧應該要喺人際關係方面咧落啲功夫嘅。你終有一日咧點都會坐到 Senior Brand Manager 嘅位嘅。嗱，你唔好話俾我聽你唔想啊，我唔信㗎。嗱，呢隻酒咧係 fat 啲，不過聖誕啊、新年又嚟，有好多 party 開噶嘛，咁咪一家大細飲啱晒㗎，啊，諗過真係唔加得？經濟未完全復甦，都係睇定啲好。咁啊係，咁嘅時勢 ，cash is king。周生之生，好耐冇同兩位太太打麻雀啦。嗱，呢條少少意思係我哋公司嘅化妝品嚟㗎，同我問候兩位太太啊。咁客氣啊！我老婆通屋都化妝品，佢永遠都唔嫌多。女人就係咁㗎啦。好似我 Honey 話事解啊，女人錢係最容易賺㗎啦。嗱，好似入邊嗰隻唇膏咁啦，喺金融海嘯嗰陣時啊，喺美國嘅銷量仲升咗1倍添喎。口紅效應啊嘛，係經濟唔好，但係你知啦，啲女士係最中意使錢嘅，咁所以呢啲咁嘅廉價奢侈品嘅化妝品，咁咪大賣咯。你哋啲男人唔係咩？開心又懟酒，唔開心又懟酒啊！經濟唔好嗰陣時啊，都要懟啲經濟啲嘅酒啊。前太咁講法，就真係幾有道理㗎。女人有口紅效應，男人就紅酒效應。我哋似乎都要趁旺季加單。諗諗。我哋 Lava 開會，點解有其他 brand 嘅人喺度嘅？唉，本來唔關我事咧，我真係唔想理㗎。不過人心地好啊，又同你做咗咁耐同事喎，咁冇理由你死啊，都唔知咩事嘅。呢隻韓之寶 Hydra Cream 啊，聲稱擁有水分子濃縮技術，可以補充肌膚87% 嘅水分。攞嚟做面霜又得，做 mask 亦得。佢無論包裝、成分、用法、功效，同你哋 Lava 即將推出嗰隻 Aqua Gel 咧有90%相似嘅。唯一分別咧，唉，佢賣180蚊，而你哋嗰隻咧賣880蚊啊！哇！
哇！你都幾狼㗎噃，咁狼冇笠對絲襪打劫銀行。我尋日啊同啲朋友去家家，見到啲人排晒隊去買呢隻 Hydra Cream 啊，你隻 Aqua Gel 出啊，咪盞做倉底貨。Aqua Gel 嗰個發佈會進展到咩地步啊？場地人手都 ready 晒㗎啦，通知晒傳媒 ，invitation 都發晒㗎。咁就弊啦。不過唔緊要啊，你 Cash 太最叻就係變㗎啦。今次咧諗住出嘅 Aqua Gel 咧，同個旗艦店做勢嘅，而家變一變咯，攞嚟挽回聲勢咯，難唔到你㗎嗬？咁件事係棘手啲嘅，不過公司出得糧俾我，都係要我解決問題啫，咪當磨刀咯。咁咪希望你唔好越磨越燉嘞噃。Mrs. Train Office。哦，唔該，你等等下。Cash 太啊，喺個門嗰度咧，想問你壽宴係咪改人參燉雞？人參燉雞。Baby， Jackie， 咁早走得嘅？你哋唔係打緊仗嘅咩？喂 ，Cash 太諗到方法拆招啦？唔知喎，不過 Cash 太咧叫我揾最靚嘅人參。莫非 Lava 隻 Aqua Gel 裏邊有人參成分？咁我就更加唔知啦。啊，不過我就知道 Cash 太奶奶嗰餐壽宴嗰煲湯咧，就真係有人參成分啦。咁即係點啊？如果我係知道嘅，我就係 Cash 太，兼且唔會成日俾 Chilam 玩啦。我趕時間，約咗男朋友走先。人參。飲杯咖啡先啦，都就嚟霹靂啦。快啲飲啦，凍啦杯咖啡。點啊？覺得杯咖啡有啲咩唔同啊？會唔會以前喎？喺隔離街新開間咖啡買嘅。哦，你趁我唔為意，焗我破戒。我都話咗呢間咖啡啲咖啡掂㗎啦，你係都要幫襯翻商場嗰間。如果個個消費者都好似你咁忠心啊，就唔使有廣告業咯。你咪想暗示啲咩啊？嗱，廣告嘅基本意義咧，就係要話俾消費者聽，喺呢個市場上邊有唔同嘅產品可以選擇嘅。嗱，呢杯咖啡咧，就係話俾你聽，呢間咖啡係掂嘅，就唔怕貨比貨。就正如你覺得自己條區係 work 嘅話，就唔怕做份計劃書再同佢練過啊。係喎，咁咪得咯。喂 ，BB， 喂，我想要 Cash 太電話啊。嚇 ，Cash 太啱啱喺機場打電話俾我，話佢今晚搭夜機去巴黎喎。我諗佢而家上咗機㗎啦。佢喺巴黎總公司？我唔知喎，佢又冇講低。不過死啦，我都擔心佢自己走去受把啊。你想唔想幫 Cash 太啊？如果想嘅話咧，就唔好講咁多，即刻翻嚟公司。喂 Jackie， 唉 ，Cash 太仲未見人嘅嚇，去咗邊度啊？打電話又揾唔到佢喎。你鎮定啲先 ，GM。嗱，就算 Cash 太嚟唔到都好咧，個 show 一定會順利進行。OK？哎呀，弊啦弊啦，大件事啦，大件事啦！我啱啱收到風啊，喺家度啊已經有 Lava 嗰隻 Aqua Gel 賣緊啦，仲要等喺韓國嗰隻 Hydra Cream 嘅附近啊，任試啊，so cheap！Impossible！ 今日5點鐘 Aqua Gel 先全球同步發賣嘅，點可能咁快有水貨去咗家㗎？我幫你查過啦，嗰啲水貨嘅巴曲咧係我哋 PTSD 放出去㗎。有啲咁嘅事？咁即係話我哋公司有內鬼 ？Correct。但係縱觀全場，同家有關係得你嘅啫喎 ，Jackie 姐姐。係啊，我認啊，係我今朝將成批 souvenir 發到水貨店家。喂！點解你要咁做啊 ？No need to ask， 報警！好啊，快啲！咩事搞到要報警咁嚴重啊 ？Cash 太，你翻嚟就好咯。你去咗邊度啊？究竟嚇？我去揾秘密武器咯。
熱烈嘅掌聲歡迎我哋有韓國之寶美譽嘅人氣天后 Paula 小姐。最新嘅產品 Aquagel 以獨特嘅水型轉化技術，響肌膚表面形成補水嘅面膜，為皮膚增添87% 水分，創造水型彈力嘅肌膚。Cass啊，阿 Paula 明明喺巴黎做緊時裝節嘅喎，點解佢會翻嚟做特別嘉賓嘅？係咯 ，Paula 咧平時都係用開韓國品牌嘅喎，你係點樣說服到佢唔用國貨嚟做你哋嘅代言人㗎？多得我哋祖國嘅長白人參咯。長白人參。嚟緊 Paula 喺亞洲有巡迴演出，為表我哋嘅合作誠意，我特登攞咗支中國人參去到巴黎俾佢試用，佢用完之後大讚，佢估唔到其他國家嘅人參會好得過佢哋嘅國寶，所以佢好願意做我哋嘅代言人。以韓之寶 Paula 對付另外一隻韓之寶 Hydra Cream，呢條橋真係絕啦！阿 Cass 太你真係犀利啊！多謝你哋誇獎。呢邊要多啲，係呢邊先唔該。辛苦晒，辛苦晒，辛苦晒啊！今日個發佈會咁成功咧，總公司一定好滿意㗎。Cass 太啊，年尾個 Performance Awards 咧，一定非你莫屬啊！唔好咁講，呢份功勞成班兄弟都有份㗎。冇錯，大家都有份㗎。好啊，大家聽住啊，聽日咧去我會所度慶祝，好唔好？好！咁阿 Jackie 私自攞啲 Aquagel 去加條數，好似未計清楚嘅噃，咁快慶祝啦？嗱，呢份係所有專門店 for Aquagel 嘅 waiting list， 全部爆滿。唔知啊 GM， 嗱喺家嗰啲 Aquagel 咧，全部已經賣晒，反而嗰隻韓之寶咧就滯銷，無人問津。喂，咁就好啦。不過咁奇怪嘅，而家距離正式發賣咗成粒鐘啦。呢個發佈嘅 news 未見報嘅，咁點解出邊咁快有反應嘅咧？嗱，咁就要歸功 Jackie 啦，全靠佢攞啲 Aquagel 出嚟賣，仲任得人笑喎。等我哋 Lava 嘅 Aquagel 同埋韓之寶嘅 Hydra Cream 嚟一個公平競爭。嗱，等啲消費者用完之後就變之龍與鳳啦。嗱，呢個咧就係廣告學裏邊嘅最基本原理，唔怕貨比貨。Good， Jackie， 你今次做得好好。多謝 GM。咁我識飛都冇用啦，私自攞公司啲貨出去賣噃，好似都唔啱㗎嗬。誒，我同 Jackie 一早已經有咗共識㗎啦。不過我趕住去巴黎，唔好知會你 GM 啫嘛。Angela， 乜你以為我真係咁蠢，會俾我班左右手瞞住我擅作主張咩？你唔記得咗我同你講過，我寶刀未老嘅。冇多人攞出嚟咁多添啊，磨兩磨，我跟你磨斷啊！我仲有好多把㗎。Thank you。奶奶唔好意思啊，公司多嘢做，而家先嚟嘅。唔緊要，做嘢緊要啊嘛。我同亢龍咧，祝奶奶你添福添壽，萬壽無疆。乖啦。奶奶啊，我同阿亢龍咧買咗啲禮物俾你啊，你睇下。呢份禮物啦，海瓊一手包辦，佢最知你心意㗎啦，媽。哇！呢隻肉啊，好通透喎，起碼都值10萬8萬啊！你哋唔好咁老土啦。四表姐，哎呀，好在仲未開席咋？你做咩搞到而家至嚟啊？咪我個新抱咯，燉咗粒孫出嚟咧，咁啊自己又出翻去做嘢咯喎，咁搞到我家陣咧日又忙湊孫，夜又忙湊孫，仲辛苦過乜啊 ？Auntie 豬，呢個表二婆啊，快啲祝表二婆生日快樂咁啦，你睇佢，乖啦，好精靈啊你，去揾個位隨便坐啦，好，你坐。你過嗰邊啦，好。阿媽，你早輪話想話要隻鴨嘅，嗱海瓊知道啊，即刻買俾你做禮物。我幫你試下睇啱唔啱戴嚇？幾相都假啦，隻肉鴨硬靚都唔夠個 BB 得意。睇你。都過咗去啦，仲諗嚟做咩啫？係咪？
咁又係。如果我當年冇小產嘅，我哋嘅 BB 應該讀緊中學，嗰對鞋仔都唔啱着咯。對我嚟講咧，最緊要就係你冇事，嗯？哎呀，哦，Gigi，誒，好悶啊，不怕，我陪你啊，嚟猜翻兩拳咧。嗯，嚟吧。唔玩啊！做咩啫？俾得錢落嚟玩，怕咩醜啫？睇你都唔係細㗎啦。誒，猜翻兩拳嚟，嚟吧，嚟！我同同事喺度傾緊偈，有乜好拍咧？你講得咁光明正大，你信唔信我將條片放上網？睇你驚唔驚啊？好悶。唔該晒。呢啲咁嘅男人咧，你越怕佢咧，佢就越得戚；你越驚佢咧，佢就越猖狂。咁啊，我冇你咁有本事、咁有自信，諗到咁多計嘛。咁係咪咁講啊？依家啲社會咧已經係笑貧不笑娼噶啦，但係你咁好相遇，你都唔拎出嚟賣弄，做人仲腳踏實地、默默耕耘咁款，好難得噶啦。真㗎？真㗎。接我收工。唉，睇你個款啊，就快嫁得咁嘅樣啊！哎呀，我真係 ready 好噶啦。喂，話時話，你有冇男朋友啊？你有冇拍拖啊？冇理由㗎，你又叻女又靚女，冇理由冇人追啫。喂 ，Jackie， 嗰個嚟啊，介紹人俾你識。哦。嗱，佢咧就係總公司新調過嚟嘅 Marketing Director Nixon 高。Nixon，好啦，我介紹個新同事俾你識啊。